上一期同大家講點解係五臟六腑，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呢樣嘢。中醫講嘅心呢，其實就係同西醫講個心係唔同一樣嘢，因為中醫講嘅心呢係講人嘅意識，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話心病還須心藥醫，就係呢個意思。所以呢，心呢就冇實體嘅臟嘅，但佢有腑。心同小腸呢就係臟與腑互為表裏。肝、心、心包、脾、肺、腎相對應嘅係膽、小腸、三焦、胃、大腸、膀胱，就係我哋嘅五臟六腑。今期我哋想同大家講下心血管病。其實心血管病咧就包括心臟同埋心血，即係血管。微絲血管破裂會導致半身不遂，係一種；心肌梗塞係一種；心臟機能衰退又係另外一種，統稱為心血管病。喺香港被稱為第二殺手，僅次於癌症。心血管病之所以死亡率高呢，就係因為佢嘅病徵。喺西醫嚟講，心臟病係冇先兆，發病之前又檢查唔到嘅，只有喺佢發病嘅時候先知道，原來係心血管病，而且從發病到死亡嘅時間係好短嘅，所以如果唔係及時治療，咁嗰個死亡嘅機會率就好高。就有個講法叫做黃金1小時嘅。我相信有9成9嘅心臟病發作嘅人，唔係佢本人叫救護車嘅，因為當你發病嘅時候，第一時間就係昏迷、失去知覺，所以一定係喺你身邊嘅人幫你打電話叫救護車。當年我心臟病發作嘅時候呢，係我自己打電話叫救護車。2018年，我記得嗰時應該係12月30定係31號，唔係好記得。因為嗰時呢，我就係返夜更㗎嘛，咁收咗工返屋企就瞓覺啦，瞓到9點幾鐘嘅時候就扎醒咗，個心翳，好唔舒服。我知道我心臟病發作。我點解知道我自己嘅心臟病發呢？跟住後邊我再同大家解釋。先講我點樣叫救護車先。當時我知道我自己心臟病發作，但係我一個人喺屋企啊嘛。咁我第一時間呢就打開道門，拉開個鐵閘，然後呢就攞支銀針出嚟，瞓喺張梳化度，紮咗2個穴位，一個叫做關元穴，一個叫做膻中穴，跟住再打電話叫救護車。因為我諗佢係10分8分鐘就會到㗎啦，因為我呢度離威爾斯親王醫院都好近嘅啫。咁約莫去咗7、8分鐘到啦，我就將支針起咗佢，掟埋一邊。因為我驚救護員嚟到唔知我做緊啲乜嘢啊嘛，跟住就等個嗰啲救護員嚟啦。當我掹起嗰支針嘅時候呢，嗰個人呢就好快就喐唔到，但係有知覺嘅。我知道嗰啲救護員幾時入嚟，仲聽到佢哋講嘢。我仲記得當中其中一個救護員話：喂，尋日都有條友都係咁嘅喎，去到醫院都冇咗啦。但我聽到佢哋講嘢之後，好快就連知覺都冇，就聽唔到佢哋講嘢，亦都唔知道嗰啲救護員係點樣抬我上個
救護車同埋去醫院嗰段路程，我係完全冇知覺嘅。但係去到醫院呢，喺急診室嗰度個抬我落嚟呢，我又醒返咯，仲識得喐添。所以喺我去到醫院上到手術台，整個過程我都係清醒嘅。我亦都而且聽到佢哋知道佢哋醫生係點樣安排嘅。而我點解知道我自己有心血管病呢？因為中醫學呢，呢門科學就係自然科學，係靠經驗嘅積累。其實就好似而家我哋講嘅大數據，係一種統計學。因為中醫認為人如果有個心有問題嘅啫，或者叫做有心臟病嘅話呢，就應該喺2年多之前呢，個身體就會通知你㗎啦，話你個心有病㗎啦，有問題嘅。佢係點通知你嘅呢？就係當你感覺到右手嘅手臂從膊頭落嚟嗰度開始有麻痹感，或者叫做麻嘅感覺，咁呢個咁嘅麻痹感呢，係無緣無故嘅，你唔知係咩原因，你揾唔到原因嘅。其實嗰個時候呢，個身體就係話俾你知，喂，你個心有問題咯，你要留意喎。咁呢個咁嘅麻痹呢，就會沿住個手臂一路向下行嘅。行去到手臂手，然後就左腳會喺邊度麻痹呢？就喺個膝頭哥以下嗰啲肌肉度麻痹嘅。其實去到左腳嘅時候呢，就好危險㗎啦，即係話俾你知，你隨時都會發生問題㗎。咁實際上係我喺呢個發病之前嘅差唔多1零2個月嘅時候啦，我喺街上都發生過一次暈倒，但係好快即係坐起身10零分鐘左右就冇事啦。所以我知道佢會發作㗎，因為嗰日我扎醒同上次嗰次頭暈個唔同呢，就係上次頭暈呢，就係只係覺得唔舒服，暈暈地個人。但呢次呢，就個心翳住咁，揦住咁，好唔舒服，所以我知道大件事啦。點解我係紮關元穴同埋膻中穴呢？其實呢度仲有一個穴位嘅，叫做天缺穴，不過我唔敢紮嗰個位，因為嗰個位呢好容易紮錯或者紮歪。如果搞錯咗嘅話呢，或者搞歪咗嘅話呢，就會好大件事。呢3個穴位嘅組合喺針灸書入邊就已經講得好清楚嘅啦，係專門針對心包經嘅問題嘅，係一種緊急治療方法。當呢三針扎入去之後呢，就可以令你個心平靜落嚟，係平靜一段時間，即係俾時間你去揾治療嘅方法去解決問題。所以我隨身即係隨時都係帶住嗰支針喺身嘅，因為我知道如果發生嘅時候咧，我可以隨時用得上。我唔知道其他人有冇試過用嗰個方法去幫自己啦。但呢一次呢，你可唔可以話係因為我用咗呢咁即係紮咗呢2個穴位，而令我個人係比較清醒呢？我唔知道啊，但係我係用咗呢個方法去幫我自己。咁樣係咪一種證明係話呢個咁嘅針嘅方式係可以幫到人呢？咁呢個真係要問下醫生。其實心臟病可唔可以預知呢？或者可唔可以治療恢復返正常呢？
你問西醫嘅話，佢一定話俾你知係冇可能。但係以我而家嘅經歷嚟講，心臟病其實係可以預知同埋可以恢復正常。當然點樣證明呢？我而家個身體就話俾我知，就係一個證明啦。但係呢個咁嘅康復可以去到邊一個程度呢？我仲未可以答到你。但係有個現象可以講下，就話我裝咗呢個支架之後呢，嗰個右邊身體，整個右邊身體係啲肌肉係開始萎縮嘅。右邊嘅手臂呢就好明顯咁萎縮，右邊嘅腳呢就你好明顯感覺到，即係你睇我行路你感覺唔到，但係我自己行路呢就其實感覺到係高低腳嘅，右腳係短啲嘅，但係佢右手臂呢就好明顯啦，因為你好明顯你睇到左右兩邊嘅手臂個肌肉呢係好明顯嘅唔同嘅。右邊係細啲嘅，左邊係大啲嘅，即係粗啲嘅。而且我個右手呢係遞唔高，即係個遞唔高之前呢，其實係痛嘅，痛咗段時間之後就遞唔高啦，越嚟越低，越嚟越低。咁但係而家呢，我嗰啲肌肉可以已經係恢復到左右兩邊呢，望上去個手臂呢就比較平均咯。即係大家前臂呢，就仲可以睇到就係右手係比較細嘅。有一樣嘢你就好明顯嘅就係話因為我每日都做嗰個叫做量血壓㗎嘛。咁當我箍住咗右邊，用同樣嗰個咁嘅長度去箍住左手去量血壓嘅時候呢，將佢同樣咁嘅長度箍翻右手嘅話呢，之前呢就可以成隻手指咁塞入去嘅，就鬆好多嘅。但係而家呢就個手指塞唔入去啦。但係呢你感覺到就係左邊係緊啲嘅，右邊係鬆啲嘅。而且呢，即係而家我右手呢仲可以舉公斤，即係舉起即係8至10公斤嘅重量都冇問題。即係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即係我個經歷。其實我認為我係證明咗一樣嘢，即係心臟病或者心血管病係可以預告嘅，即係預知嘅，而且係可以康復嘅。前幾集呢就同大家講咗腹呼吸同埋點樣用肩井穴對湧泉穴嘅站立方式，點樣行4方步，同埋點樣行路。今日呢，我就想同大家講下熱身，因為我哋做運動之前呢，通常我哋會有一個熱身嘅做法。我係點樣熱身嘅呢？就係我從上至下咁去熱身嘅，先係個頭，轉個頭。咁好似往上前幾集我同大家講嘅，首先我哋將個意念就擠咗落嗰個丹田腹部，然後呢個心裏面就諗住我哋轉邊度呢？轉個頭，以邊度為軸心呢？就係以嗰個脊椎同頸椎嘅交接嘅嗰一點，因為我哋知道呢，脊椎係唔喐嘅，直嘅，頸椎呢就係可以活動㗎嘛。咁但係我哋旋轉邊度呢？就旋轉嗰個頸椎同脊椎之間嘅嗰一點，嗰個關節，左轉右轉，左
左轉右轉，通常講咧就會轉每邊25下，亦總共50。咁跟住咧就揈個手，即係活動呢個肩膀。同樣啦，就我哋嗰個意念咧，就將個意念擠咗喺嗰個腹部嗰度，丹田，就係用個丹田嘅力去指揮你嗰個軀幹，由軀幹去驅動你嗰個擺手嘅動作。個作用係咩咧？就係話你用嗰個丹田嘅力去指揮你嗰個軀幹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佢自然就用翻你嗰個原始嘅力量去指揮你嗰個軀幹噶啦。所以當你做呢個咁嘅揈手嘅運動嘅時候咧，你就會感覺到你個力量喺邊度咧？其實係喺個背，跟住嗰個膊頭，跟住個肩胛骨個膊頭咁樣去到個手指尖嘅，即係個力量咧就係從個軀幹嗰度揈個手出去嘅。同樣我都係揈50下嘅，跟住我哋就會轉做呢個咁嘅轉身嘅動作，向後看，調轉個頭向後看。咁我哋轉咩咧？我哋就係轉嗰個脊椎，就話我哋嗰個脊椎咧係要直嘅，係以脊椎為一個軸心去旋轉，向後看，望後邊，望後邊，望後邊。我通常就每次都係每邊50下，跟住就轉個腰。個腰點轉咧？就係轉個盤骨，而嗰個轉嘅支點喺邊度咧？嗰一點喺邊度咧？就喺嗰個脊椎同個盤骨之間嘅嗰一點。嗰點喺邊度嚟咧？即係你沿住個脊椎向下摸，摸到，誒，凹咗落去，然後翻轉頭摸到嗰個點，就係嗰個脊椎同個盤骨嗰一點。所以你咧旋轉咧就轉個盤骨，轉個脊椎同盤骨嘅嗰一點。所以你可以將嗰個擺動大一啲，但係你個心咧一定係諗住係轉嗰一點嘅，令到我哋嗰個旋轉嘅點係集中喺嗰個點上面。跟住就係腳啦，腳咧通常我就會經過嗰啲瑜伽磚墊高個腳，就踢腳向前，咁扶住個牆。同樣啦，我哋如果踢個右腳，咁我哋將嗰個肩井穴對住個湧泉穴，就將個重心擠咗喺嗰個湧泉穴上面，就鬆落個湧泉穴，然後用個丹田嘅力量發力踢高隻腳。肩井對湧泉，重心係湧泉，但個力就由嗰個丹田嗰度發出嚟，將個腳踢出去。同樣踢個左腳都係噶啦，肩井對湧泉，將個湧泉嘅將個重心擠落個湧泉穴嗰度，用個丹田嘅力踢出去，踢出去，踢出去。然後左邊擺腿啦，左腳左邊嘅肩井穴對住右邊嘅湧泉穴，將個重心擠咗個湧泉穴上面，放鬆，然後個丹田嘅力向外踢出去，踢出去，踢出去。右腳右邊嘅肩井穴對住湧泉穴，將個重心
擠喺個湧泉穴上面，向外用個丹田嘅力，用個意念，用丹田嘅力踢出隻腳出去，用個丹田嘅力踢出去，踢出去，踢出去。咁呢個呢，就通常我做熱身嘅時候係按照咁嘅方式去做呢個熱身嘅。咁下一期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我係點樣做運動嘅，我運動嘅過程係點樣去指示我嗰啲肌肉去做運動嘅。